袒露軟弱，招人拿捏。我係子琳，今晚嘅藥方係心底嘅脆弱同傷口，千祈唔好隨意向外人袒露。年輕時遇見投緣之人，就願意講出從前嘅傷痛、內心嘅恐懼，毫無保留袒露軟肋。後來先明白，部分人會將你嘅軟弱當成把柄，隨時借傷口刺痛你。若你習慣隨意傾訴心底難處，就要學會收斂，唔好隨便向陌生人展現脆弱。世上真正心疼你嘅人少，多數人只會睇熱鬧，甚至利用你。兩個人交心要有分寸，唔好一開始就講盡全部傷痛。彼此互相守護先係緣分，隨意袒露軟弱只會受人以病。難道毫無防備講出傷口，唔會成為旁人拿捏你嘅工具？我係子琳，心臟傷痛，勿露軟肋，點個訂閱，願你從此百毒不侵。